今日帶嚟一個好浪漫嘅地方啊！知唔知邊度啊？薰衣草原啊！普羅旺斯啊？梗唔係啦，普羅旺斯我哋之前去過啦，你唔記得咗啦咩？記得。今次我哋嚟布達佩斯啊，話俾你聽下普羅旺斯嘅薰衣草原咧，全世界聞名嘅，我哋去過啦。不過話俾你聽啦，真係好難去，好辛苦。無論你喺馬賽出發啦，定係尼斯加納嗰邊出發啦，都係要開好遠、好遠、好長嘅山路先上到去嘅。嗱，布達佩斯呢個就唔同啦，雖然冇咁出名，但係咧喺布達佩斯市區開過嚟先20分鐘咋。嗱，其實都可以啊，幾鬼大片啊！馬上帶大家去睇下布達佩斯嘅薰衣草原。嗱，呢度咧明顯就係精心設計噶啦，有晒造型俾你去影相嘅，仲有好多商業嘢噶，即係食飯啦、飲嘢啦、休息啦等等。嗱，你哋睇下，天幕都整埋俾你啊！哦，你可以自己買個剪去剪嘅。屋企有普羅旺斯。點啊？剪唔剪啊？咩嚟噶？哇！薰衣草餅啊！哇！真係直情整好晒啲嘢俾你嚟影相做網紅點啊！連隻紫色嘅熊仔整埋俾你啊！識做生意應該整隻紫色嘅喇布布嘛，保證唔會好似而家咁冷清啊！你睇下成個山頭冇幾個人。哇！紫色嘅車喎！哇！成個嗰啲聲聲咁啊嚟啊！今次又唔合格啊？點解㗎 ？X，嚟啊！叫你老豆嚟見我，聽講你老豆好靚仔㗎喎，叫佢整靚啲個樣嚟見我，服侍下我，咁你合格啦。我哋正式行入薰衣草海，佢度都唔細噶啦。雖然冇法國普羅旺斯嗰啲漫山遍野一望無際嘅感覺，但係佢呢度勝在多嗰啲古靈精怪嘅造型。你影相出嚟其實有啲背景係好睇啲嘅。嗱，如果你係最近嚟歐洲玩咧，記得揾我啊！市區過嚟20分鐘，帶埋長槍短炮無人機，保證幫你出一出大片。哇！好靚啊！好鬼靚啊！嗱，呢度咧就15福林一個大人，小朋友就唔使錢嘅。好似我兩個女咁大10幾歲啦，都係唔使錢嘅。咁你話大就唔係好大噶啦，呢度一片，咁嗰度後邊上邊個仲有一片。哇！呢個留言板掂啊，寫中文啊，我哋歡迎大家支持啊，靚爆鏡啊！唔知你哋下次嚟到見唔見到我留言板呢？用我哋嘅粵語帶大家走遍全世界，大家可以分享多啲俾身邊嘅粵語觀眾啊！等我哋嘅粵語可以喺全世界每一個角落流傳落去。